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五術原理，又係到咗星期五嘅時間啦。今日幾好啊！今日係5月8號，係啊，5月8號啦。跟住之後9:01啦，已經。邊位啊？你係？我係風師傅啊！風師傅係要介紹個係喎。佢好得意嘅，係啊，風師傅，你睇唔出啦，風師傅原來佢好負面，佢好擔心我哋呢個節目冇人睇。哦，唔係啊，冇人睇都冇所謂嘅，其實。我咧個性格就咁嘅。係啊。有蛇就自然香啦，佢哋識貨嘅就嚟睇。係咪好串啊？我唔係，乜呢叫自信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冇自信，冇自信，我係負面咩冇自信啊？不知要幾自信啊？你講咩説話，風師傅？有啲煩惱咁啊，好似今日係咁。點解有啲煩惱咧？你有咩煩惱啊？我今日着咗工衣啊！幾好喎，幾清，幾靚，反晒光咁樣，係啊。仲咪呢度仲有好似有你個別稱，有我個字頭啊。OK， 嗱咁啊，俾翻啲 energy 借啊！見到借下，好似咗上晏晝噶啦。因為咧，我嚟緊，因為我都有考試，所以我就喺度諗緊呢樣嘢。哦，風師傅有個人煩惱，係啊，頹晒咁啦，頹所以啊！點解我而家要搬翻嗰啲 energy 上嚟先。所以點解會無啦啦喺度煩惱咧？就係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講翻嚟緊考試啦，冇錯啦，亦都為咗嚟緊各大母親最擔心嘅一個苦惱，就係爸爸媽媽們咧，一遇到呢個5月入咗季之後，入咗5月。就會有一個準備考大考期中考，咁啊又好緊張啲小朋友啊，或者佢哋考試，咁啊由幼稚園又好啦，小學又好啦，中學又好啦，大學都好啦，可能讀緊碩士博士嗰啲都會擔心一份嘅。其實唔使擔心喎，你知唔知香港？你知唔知考試制度最叻係訓練啲咩出嚟啊？訓練啲人背書背出嚟咯。我以前係噶嘛，我話俾你知，背書係背唔上去嘅。我覺得咧，訓練咗啲咩咧？最叻就係訓練咗啲考試機器。係。我就係一個人版啦。嗱，我就真係輸在起跑線嘅人嚟。即係如果識我有聽我自己頻道直播嘅，個個都知道我小學我可以攞啲小學成績表出嚟。我除咗1年級嗰張成績表唔記咗之外，2、3、4、5、6年級都有嘅。咁樣就通常都係紅色嘅多過藍色咁咯。默書嗰欄咧，中英文默書通常啲平時分就0分咁咯。哇，咁都得你？咁我啲咪輸在起跑線咯。你今日見到我個 BB 仔咧，我就係唔識跑嘅，你明唔明啊？爬咗喺度嘅啫，繼續。就係我挺人啦，咁而家我哋就討論一下，其實呢個世界有冇贏在起跑線咧？風師傅，咁當然有啦。喺上學上面嚟講，贏在起跑線嘅人實在太多啦。贏在起跑線嘅意思係咪真係讀書叻嗰啲人講㗎？其實唔淨止讀書叻。我哋唔好計嗰啲唔住急分鎖匙嗰啲。要講，梗係唔係啦？佢哋係真係得天獨厚嘅。有啲人可能佢哋嗰啲想法係千奇百趣。例如嘅就係佢本身佢哋個人已經，我哋有格局嘅，格局上邊咧其實有好多種咧。我哋分咗3個層次先啦。格局咧有啲人係未開發嘅，唔知自己嘅格局嘅，要一步一步咁樣去組織佢嘅經歷先至會成就格局嘅。有啲人咧其實已經係有第二種人咧，就係咧佢嘅格局咧係已經知道自己係有呢一種能力㗎啦。咁而呢一種能力咧，係未知道點用咁解啫。係啦，譬如有邊啲人咧，就係可能係我諗起李嘉誠一個好嘅助手，係啊，又係李嘉誠。但係有一個佢有個邊類啊？第一類定第二類？唔係李嘉誠咧，係去到後期先至入咗一個我哋叫做好似叫做一個壽星公嘅局咁樣啦。即係佢個樣咧係好，佢有少少，即係呢個位好脹咁樣，係咪？又出咗嚟，點解突然間？點解又出咗嚟？我冇準備佢嘅本身，係啦。咁其實即係佢係去到好後期，可能中年佢先至真正去發運。係啊。但係其實佢唔係冇，佢細個嘅時候佢唔係冇能力噶嘛。咁所以其實佢係爭在一啲人去提點佢或者扶持佢，先至去到一個局咁樣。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呢，喺格局方面呢，係已經本身已經成咗型之餘，同埋佢已經做緊佢嘅嘢啦。咁嗰種就第三種嘅人。第三種嘅人呢，就我哋根本睇上腦都唔需要同佢講噶啦。
佢嗰啲人唔使要睇相添噶啦，因為佢已經做緊佢自己做緊嘅嘢。佢由細到大就係望住一個方向，嗰個方向咧，佢有認知以嚟咧，佢已經望住咗嗰個方向。係咪即係好似馬雲呢類咁咧？可以咁講，馬雲咧呢啲就奇啲嘅個相，就古怪啲嘅，所以咧呢啲後邊再講。咁但係點樣為之贏在起跑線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面相上邊咧有兩個好明顯嘅特性咧，就係當然就係睇耳仔啦。係。耳仔咧就本身咧係講緊你嘅先天條件，你厚咧，你越厚咧就越係有啲特別嘅福祿嘅，因為天輪角啦，耳仔厚咧，其實多數啲輔音啊、早音啊、母音啊就會多啲嘅。咁佢讀書咧係咪一定叻㗎？都唔一定，唔一定代表叻嘅。講嗰條贏咗起跑線，咁你話除咗呢樣嘢啊嘛，除咗呢樣嘢可以起跑線。讀書嗰度講書源啊嘛。而如果就係講緊第二個位啦，就係有啲係講緊佢本身耳仔唔靚，或者耳仔靚唔靚都好啦，唔好理佢耳仔靚唔靚都好，但係咧佢個額好靚。佢個額好靚，個額頭。我同你去食飯嗰陣時咧，你話咧睇人讀書或者有冇書緣，額頭靚唔靚，就有睇三個層次嘅。首先啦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就問咗佢喎，我又冇份啊咁樣咧，我即刻舉起我個額頭俾佢睇啦，冇啊你，冇啊，冇呢件事，我即刻頹咗落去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又唔係完全冇嘅，我邊度有咧？又唔係完全冇嘅。嗱，咧示範攤睇下，可以指一指嘅，有個道具係啦，呢度執執地先。個道具咧就係咧，其實咧呢個位咧。佢呢個位特別高起嘅，呢個位咧我哋叫做邏輯骨嘅呢個位係啊，咁所以咧我啲邏輯好阿袁博嘅邏輯咧個邏輯性好重嘅，咁讀書方面你冇邏輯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呢一方面其實其中壓有個位置靚咧，就係邏輯骨靚，就係呢兩嚿啊。我哋計個區域啦。斬開三楷，第一楷呢度頂呢個位呢，我哋呢個位置叫第一骨啦，壓嘅第一骨啦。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就係講緊書運嘅，講緊讀書嘅運氣。咁我冇嘅，係啦，咁啊斜晒嗰啲人就唔使諗。咁我冇嘅，我斜斜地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講緊呢個位呢，就係講緊嗰個邏輯啦。係。第三個位呢，就係講緊記憶嘅。咁算把啦。咁咧，阿袁博咧就明顯咧，好明顯嘅，佢真係都微粒一粒咁樣嘅。嗱，我就出咗名咧，凡親要背書嗰啲嘢咧，我包保唔合格嘅。係。我以前最怕咧就係背默，我死交叉梗，真係死交叉梗。我一背默咧，我就多數0分。明白。你要我背我死梗，我可以成句唔記得，跟住就3分1個字可以扣唔知幾多10分，係留咁2句就玩完噶啦。咁咁所以可以講簡單啲咁講啦，就係阿袁博咧就本身佢嗰個嘅運氣咧，書運咧就唔係好夠嘅，算罷啦。所以咧，即係點解唔得啦？所以點解會有人懷疑你個身份咧？懷疑我係啊，係你個博士身份合理，佢哋係合理嘅，應該懷疑嘅。係啦，睇我個額頭應該讀唔成書。係咯，冇錯，啱啊！佢哋識睇相嘅，佢哋識睇相，真心。但係其實又調翻轉講。喺阿袁博咧，佢點樣去令到佢自己去考到呢個我哋叫做功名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講咧。係啦，以前叫功名噶嘛，係啊，我哋要考狀元噶嘛。我睇下先，繼續嚟。當如果佢其實咧，阿袁博咧，其實佢唔係，佢之前唔係一路都係一個讀書嘅材料嚟嘅，不嬲都唔係。但係去到咧，佢唔知突然間有一日叮一聲無啦啦，唔知發咗咩，個腦裏邊發現咗啲乜嘢啊？黐咗喺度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突然間想去解一啲謎啊！佢想突然間佢有啲嘢諗唔通啊！佢去到佢如果睇個相咧，要過咗眼運啦。起碼要過咗30幾40咧，哎呀，你又知嘅，佢先至無啦啦叮一聲，佢想解構一啲佢諗唔通嘅嘢，所以佢就走咗去讀嗰個咁樣嘅爛鬼博士。你咁講嘅，作為一個博士嚟講，我唔敢講係虛涵嘅嘢咧，我不嬲都
好睇得開。係即係咧，我咁多年以嚟咧，啲畢業典禮幾乎都冇出席過。係嚇，即係我有幾個學位咁嘛，真唔係好多嘅啫。我啲同學有10個8個嘅，係咁易到。我呢啲3幾個呢係咁易啦。但係我幾乎都冇出席過畢業典禮，我亦都唔會帶我爸我媽去。我都無聊，因為畢業典禮啲乜嘢。所以點解會講話過咗眉眼運先至係毒咧？就係因為咧本身咧。阿袁博隻眼個眼尾咧，其實係收一收都幾細長嘅，所以佢叫耷啊。所以其中我今日咧都會講10種面相上面嘅文昌咧，其中一樣咧就係眉眼嘅眼尾我覺得咧，比較我上個收長。禮拜聽你講咧嗰啲咩四氣嗰啲咧，我有講四氣咩？上個禮拜上個禮拜有，唔係上個禮拜有講四氣啲美嘢咧，我就發現咗咧。我真係咧，從來都冇諗過咧，今日要比琴叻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我隻眼真係耷㗎。咁我有講過四氣咩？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四氣係啲咩咧？就係眼尾眉尾都戚氣啦。即係呢度有戚啦。咁咧呢個人嗰個人咧係會一啲即係比較再講多次就係咧，佢係會佢今年我記得啦，講嗰個靚女嘉賓係啊，但係佢唔係完全四起，佢都係眼尾佢眼尾戚起啊嘛，但係我仲眼尾耷噶嘛。咁我呢啲收長咗又點咧？又耷收長，但係耷個人就自然係悲觀啲嘅，自然係唔開心啲嘅。但係眼尾細長嘅原因咧，係佢對咧一啲文章啊，或者佢對住一啲可能一啲研究上嘅一啲學問啊，佢會容易啲去吸收啦，同埋去理解嘅。呢有啲咁嘅事？唔記得就係吸收到。唔係，你係你係對呢啲嘢會有興趣啲嘅。你會係越嚟越想有啲嘢你諗唔通嘅時候咧。當你諗唔通嘅時候，我會 drill 落去。你會係佢自己講咗啦，我冇講就講咗啦，係啦，佢 drill 落去嘅，咁係要 drill 落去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咧，其實眼尾細長啦，亦都眉形長嘅人咧，其實嗰個人咧特別係對咧一啲書本啦，或者知識啦、才學啦，我哋叫做，就會特別會係沉醉多啲嘅。係㗎，如果我真係要 drill 咁所以咧，我哋有10種文昌裏邊咧，其中一種就係呢一樣嘢。哎呀，好在咧有一樣。咁有邊10種咧，師傅？10種有好多喎，而家講唔講得晒啊？有幾分鐘嘅時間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講住兩三樣先。頭先如果講嘅話咧，我哋文昌裏邊咧有幾媽咪們聽住啦。所以可以留意翻咧，就係點樣去睇個小朋友咧，佢究竟佢邊一個財富，邊個財富添？天賦掛住財富添。學習嘅天賦係啊。佢嘅天賦邊一個會比較出眾啲咧？其實我哋有頭先講啦，額上面有嘅特性啦，眉眼之間嘅特性啦。呢度一哆唻咪啦已經。係啦，哆唻咪啦，跟住之後仲要有印堂啦，印堂就係都係講一個緣分嘅，同書本嘅緣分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另外就係仲有手啦。印堂要點啊？印堂要平滿咯。有啲人凹，有啲人凸，咁啊要平滿咯。我呢一撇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好有一個觀念咧，以前啲人學相咧有一個觀念你脹卜卜啊、高起啊，就係代表好喎。咁但係其實咧喺學上從來以嚟咧冇話好唔好嘅。反而咧我哋從來以嚟都係要講中間線，講一個中庸。係啊。咁你話印堂好，係咪真係印堂凸起啊？即邊隻啊？呢隻我想問下咧，風師傅，你呢度係咪叫凸啊？我係略為凸嘅。係啦，呢度風師傅就相對叫凸。其實我係同上次阿 Antonia 一樣，我要斬開一半先。係。斬開一半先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上邊略為凸啲，但係下邊咁樣射咗落去。係啊。咁咧證明咧，我個人咧個上進心唔算好好嘅。係啦，睇得出。係啦，咁樣因為咧，我哋其中一個文昌位啦，亦都係頭先所講嘅，就係有啲人咧生根托印得好緊要。例如就係邊個呢？咁我哋有啲為人熟悉嘅明星啦，譬如可能李嘉欣啊咁樣嗰啲，佢哋都係會俾人托印得好高。咁嗰啲人呢，
對自我嘅要求好高。係。咁亦都代表住佢好多時候咧，佢嘅要求、自我要求啦，對人嘅要求啦，甚至乎佢係打不死嘅心去做好一件事嘅。佢應該係咁，所以咧鼻梁冠印啦，我哋叫做冠印啦，都係其中一種才學嚟嘅，但係唔代表係個學歷，亦都唔係代表學術上嘅一啲嘢。咁係咩咧？係佢出咗社會嘅一啲學識、一啲才學、一啲才能啊，係啦，冇錯。OK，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呢，其中一樣頭先講咗兩樣啦。第一樣嘢就係眼尾微微啦，咁同埋就係鼻梁冠印啦。咁仲有你仲想知嘅仲有啲咩啊？你話有10樣啊嘛，我都想知曬啦。係咪要講曬㗎？媽咪們要知㗎嘛。咁望住個 BB，睇下望住自己個仔，咁啊唔好逼得咁犀利啊嘛。如果真係天生唔得嘅，就唔好逼得咁犀利。咁咧，我哋咧我哋可以攞一個例子嚟講嘅。咁咧，我哋咧有一位我哋叫做10A 狀元嘅女明星，女藝人係啦，女藝人啦。咁佢冇人唔識佢㗎啦，係啊，應該冇人唔識佢嘅，就係幾靚女，就係麥明詩啊。我淨係睇到條線。咁我嗰條真係都幾好嘅，係咯，好搶眼。仲要咁紅咧，咁搶眼，我真係好難移開個眼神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可以睇得到咧。阿麥明詩小姐啦，佢個額咧係好開揚嘅。喺女仔嚟講咧，其實好少有啲額咁平咁開揚。而最主要嘅就係咧，佢本身嗱，佢10A 狀元就已經係已成定局啦。我哋就以果求因去調翻轉去講，就係話其實咧，佢耳仔唔算差嘅。佢耳仔係略厚嘅，同埋個耳型都唔差嘅。而再拉到落去佢個額型嘅時候，佢呢啲係真係可以叫額如福剛嘅。額如福剛就好似一個肝，有個好似肝臟咁樣。OK。係啦，福啊，土福福剛係啊，好似一個額如福剛咁樣嘅形狀咧。佢係好靚在於咧，佢成個額都爆滿，但係佢唯一個位扣分，因為佢三條骨都連晒，但係唯一一個位扣分嘅咧，即係佢哆唻咪啊連咗。係啦，佢係如果要講真嗰句，佢本身咧喺讀書嘅期間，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日數到28歲啦，成個額數到28歲嘅時候咧，佢由唔好講佢某個位先，我頭先扣分嗰個位，佢係去到我諗佢19歲開始，其實17、18歲已經都 OK 嘅。17、18歲開始去到佢28歲嘅位置，成個額師傅咁就15火星居正額，16天中骨發成17、19日月17、18日月角，19運逢19應天庭，即係講緊你美人啄嗰個位。咁佢扣分嗰個位就係少少美人啄咯，係啦。咁可以嘅就係證明嘅，佢當年呢，一係呢讀書壓力好大好大。嗰個幾多歲啊？嗰度就係15至到18歲。19歲啦，佢都可以係啊，19歲都唔係啦，19歲佢都已經好好啦，15至到18歲係啦，咁所以嗰個美人啄位就係叫做扣少少分啦。準備會考嗰年係啊，但係佢攞到10A 喎，係啊，咁所以其實你諗下佢嗰陣時當時嘅時候嗰個壓力有幾大，而美人啄咧，啲人話啊，美人杯子有美人啄咪係咪靚啲啊？咪觀音壓啊！啲人話咁，跟住之後咧。其實就唔啱嘅，從來咧我哋有毛髮咧破咗嘅位咧，都唔係係啦，都唔係好事嚟嘅。哦，咁所以咧，美人啄咧有2個條件，有2個唔好嘅特性，就係頭先話考試嘅時候嗰個運冇咁好，有機會其實喺 Antonia 嗰一集我哋都有講過話，佢考試嘅時候可能啲補習名師叫佢溫嗰條啦，溫嗰條就啱噶啦，因為嗰條年都出，即係黑仔，點不知就冇出嘅，咁嗰個就係叫做運氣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，因為嗰個位咧關於父母啊，亦都關於住日月角就係父母宮啦，咁所以咧佢當年嘅時候嘅父母關係都唔係特別好嘅，有機會應該都俾幾大壓力佢嘅。係啦，父母關係唔係佢同父母嘅關係。
係佢父母之間嘅關係。哦，係啦，咁所以即係佢兩公婆之間嘅關係，但係我哋就唔會估，我哋都唔會知道個答案。人哋都唔會話俾我哋聽啦，所以我哋唔會求證啦。咁所以美人啄咧，其實係咪真係個名又好聽叫美人啄啦？咁係咪真係代表好咧？咁，所以其中第3個嘅文昌位咧，冷靜啲先，師傅，我冇辦法唔接住你。我哋 suppose 咧就應該就乜，唔緊要。我哋應該要咧嗱，而家你講咗幾樣啊？講咗2樣啫，而家都係。我哋10樣喎，嗱，係啊，爸爸媽媽們，如果你哋好想知道你哋嘅小朋友可唔可以贏在起跑線，咁今集嘅收費時段係必須要睇落去嘅。係。咁我哋就有嗶哩吧啦嘅收費方法，就係有呢個阿里 Pay 要揾翻 Edmond 嗰句説話。嗶哩吧啦，咩 Pay Me 咩 Pay Me 啊，又唔知咩 Visa，又唔知咩轉數快啊，巴拉巴拉巴拉，唔緊要，任何嘅方法你撳入去你就知㗎啦。係啊，有得揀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嗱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咧休息2-3分鐘咧，我哋就好快追翻嚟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阿風師傅講嗰啲天生，你發現咗你個小朋友sorry 啦，好似我呢挺人咁冇嘅，咁我哋後天點樣供佢？嗱咁啊，後續梗係由我負責啦。係當然。咁我哋都會有解救嘅方法嘅，咁啊記住咯嚇，咁啊就歡迎大家咧馬上成為我哋嘅會員，咁啊收睇我哋呢一個贏在起跑線嘅武術原理嚇，咁啊陣間再等一陣間再見。稍後再見。